嗱呢台發動機咧就係冇問題，亦都冇油泥，咁啊炒入邊係好靚。咁啊佢點解一樣要拆嚟大攤咧？就係因為上次嚟保養行咗10幾萬公里啦，我啊叫佢更換時威帶，佢就冇換，佢話台車咧仲正常，就以為我佢。咁啊結果咧就行咗有大概有1個月左右，咁啊喺行駛過程中突然間加油唔起，咁啊點打火都打唔着啦。咁我哋一去到睇到，原來個時威帶係跳咗齒，嗱就係呢條時威帶啦。咁啊佢點解要拆嚟大攤咧？又呢啲氣門你哋睇到未？全部都頂彎咗啦，嗱頂咗呢個壞字，嗱呢度已經有頂過個痕跡嘅氣門。佢一氣門一頂咗之後，咁啊成個發動機就要拆嚟大攤噶啦。佢十到隻氣門，嗱呢啲全部彎晒，係嘛呢隻。所以如果你自己台車係行時威帶嘅，即係建議8到10萬公里一定要更換。如果唔係咧，又隨時會斷，即係好似呢頭咁啦。好，今日好似呢種現象，我哋只需要拆出嚟，咁更換一套活塞環、一套氣門、一套大膠包，咁再清洗乾淨裝翻上去啦。呢台車咧，佢用嗰啲機油係正品嘅，佢又冇咩油泥，我哋只係用機油都灑咗一處，就入邊好乾爽嘅。好，今日而家係清洗乾淨，裝翻上去就可以噶啦。